兒童節公布保護兒童嘅執法行動。上個月24號喺全港各區合共拘捕7個男人，其中一個16歲中五學生涉嫌喺2-3年前喺妹妹11歲嘅時候拍攝佢嘅私密處，並且儲存咗大約8張相。警方相信個女童係喺知情之下被拍攝，冇證據顯示佢受到其他形式嘅性侵。至於其餘被捕人，警方喺佢哋嘅電腦同電話發現近400段兒童色情影片同相片。大部分受害人嚟自東南亞、非洲。相信呢啲影片或者相片呢，之後放到去互聯網呢，就俾人傳閱，上載咗去網絡之後呢，其實就非常難去徹底剷除。所以作為家長呢，我哋必須要呢係密切小朋友，佢哋留意佢哋係點樣使用社交媒體啦，防止佢哋呢係受到相關嘅性誘惑嘅。可能你會覺得啦，你冇實際上侵害呢啲小朋友，大量收集兒童色情嘅物品，同埋對未發育嘅兒童有興趣啦，其實已經係戀童癖嘅其中一啲徵狀。繼續喺網上面收集呢啲兒童色情物品，只會令你啦繼續泥足深陷。警方又話，本港舊年錄得80宗兒童色情物品案，近60%受害人係透過網上或者遊戲認識犯案人，年紀最細嘅受害者只係得9歲。以噓寒問暖、投其所好嘅方式咧，去令受害人咧感覺到備受關注啦，亦都咧係取得佢哋嘅信任，令佢哋嘅戒心咧係降低。犯罪者咧之後咧，亦都會以親昵嘅名字去稱呼受害人啦，表示咧大家係屬於情侶關係，合理化咧咁令到受害人咧同佢咧展開同性相關嘅一啲嘅話題，亦都有時咧受害人咧係提供一啲嘅私密影像。警方話2月開始聯同日本、南韓、馬來西亞等5個國家共同部署打擊網上兒童色情物品，至今合共拘捕435人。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。